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到肥人電影頻道。今日要嚟玩 Minecraft，今日要嚟玩每一秒都會嘅生存啊！而家開始啦，例如呢個沙木魚木啦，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啊？佢喺度搞緊啊，整緊啊！我可能做套把劍就 OK 啦。要做把斧頭。嚟之後啦，跟住可能會去揾我整隻船先。我攞嘢食先啊！嗯？不過我冇咁多奪啫，我奪就算啦。
哇，15個啦！你有跟我说过。嗯？有。有鵝卵石，有鵝卵石就得。有鵝卵石。嚟啦！你今天累不累呀？
遇到没有好好吃饭。冰霜行者
嗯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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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等一陣，等陣間啊。你對邊啊？呢度喂，我真的想反轉，就係如果我係中國，呢度你㗎，你喺邊度打到本殺，即係周圍都攔晒。咁得啦，唔係你嘅，冇落。不如咁啦，依人大家拍幫我，我唔想你，你幫我牽制住兩中啦。其實唔會對住即係你嘅想象下，伊朗嘅華裔如果打到即係齊下，咁我唔爭在，我繼續牽制佢。嚟，呢度應該有，係啦，咦？頂你個肺！
嚟，佢揾咗
嚟而家嚟啊！睇下先啊！我可能會整幾個，我可能會整生存啦，可能我會整個生存喺度，跟住就會好少少啦。生存都 OK 啊，呢個可以啊。OK，就咁樣啦。今集就到呢度結束啦。你中意 share 同埋記住下評論講下你對今次嘅1秒鐘附魔呢個生存會有啲乜嘢睇法啦？呢個就係一個生存系列啦。有咩睇法啦？下次片準時再見啦，拜拜。